2025年嘅總結咧，仲未剪好，同大家講下最新嘅進度啊！裝修就差唔多啦，個 skip 咧已經差唔多填滿晒。咁喺呢個時候咧，屋企嘅女主人咧就想咧買一個抽濕機去擺喺廁所裏邊嘅，因為咧佢覺得咧廁所比較潮濕啊。咁咧就睇勻咧網上嘅平台咧，都見唔到一啲我哋熟悉牌子嘅抽濕機。咁有啲睇落咧都幾好嘅，但係咧價錢咧都幾貴。咁咧主要咧就睇一啲平啲嘅產品啦。但係咧平嘅抽濕機咧，我發現咧都好似玩具咁樣，信唔過喎。咁所以咧，我就咧決定咧去收一啲咧壞咗嘅抽濕機咧，駁下睇下整唔整得翻好。睇下咧，竟然發現咗呢個咧，可能係嚟自香港嘅惠而浦抽濕機啊！佢仲有咧香港嘅能源標籤添。咁於是咧就講下價之後咧，就攞咗佢翻嚟。咁啊攞佢翻嚟之前咧，就睇下咧佢嘅商品描述。咁咧佢有描述咧就係佢可以開機，但係咧就抽唔到水。咁我諗可能咧知道係咩問題喎。咁於是咧就買佢翻嚟拆嚟睇下啦。我估咧就係個電容出現咗問題。拆開之後咧就發現啊，呢個電容咧應該爆炸咗啊。點解咧？就呢度啊有一嚿咧溶咗嘅膠喎。咁而家咧就叫佢出嚟睇下咧，佢可唔可以？佢有冇用啊？因為咧呢嚿膠好明顯咧係一個意外導致咁嘅。你見到咧，佢只係溶咗喺呢一個膠裏邊，佢唔係啤死㗎，因為佢用螺絲固定㗎嘛。嗱，你見到咧呢度用螺絲固定㗎嘛，所以我哋一定咧要攞到呢一個電容出嚟先。嗱，我哋一叫出嚟就見到啦，裏邊咧有啲溶咗嘅膠。嗱，攞咗呢個電容出嚟咧就更加清楚。呢個電容咧係已經係爆炸咗㗎，所以咧今次目標咧係換咗呢個電容咧，就試下咧佢係唔係真係呢個電容嘅問題啦。反正都係搏一鋪，就試下佢。事隔咧差唔多1個月翻嚟，繼續倒電容啦。個新電容咧終於到咗。呢一個咧係舊嘅電容嚟嘅，而呢一個咧就係新嘅電容。新電容咧爭少少嘅，我記得嗰個數係爭少少嘅。呢個8，呢個6.5，買唔到7啊，因為其他數值都一樣啦。祝我好運啊！裝埋最後一粒螺絲，最有成就感咧就係裝螺絲嘅時候咧，最後一粒螺絲唔多唔少，啱啱好裝晒，咁啊最有成功感啦。如果咧少咗粒螺絲，又覺得好似做唔完嗰件事咁樣。而家試機咯。聽到抽濕機聲，壓縮機着咗，正常使用。咁依家咧都喺廁所咧用咗一段時間啦，都係正常運作嘅，咁啊幾好啦，20零30磅就買到部抽濕機。呢排咧個廚房咧仍然都係未搞掂嘅。咁其實咧全屋仲有好多地方未搞掂，所以咧好多時候咧都出咗去食晚飯。咁我哋今次咧去咗呢一間咧喺伯明翰北面嘅一間好有中東風情嘅意大利餐廳。咁我哋咧就揀咗一個 pepperoni pizza 啦，亦都揀咗啲雞翼啦。咁價錢都好相宜，有薯條，有 pizza，亦都咧有雞翼咧。情況之下咧都係大概20磅多少少嘅價錢。佢嘅雞翼咧係醃得咧幾入味啦，而且咧就好腍嘅。咁嗰個 pizza 咧亦都好足料，亦都係新鮮整好嘅，就唔係咧喺嗰個出邊咧買翻嚟，然之後焗俾你食。所有嘢咧都係新鮮製作，熱辣辣，而且咧店家仲好好啊，請我哋飲咗罐可樂添。跟住咧，我哋就去咗隔離嘅呢一個 Yas Bakery 咧，諗住睇下有冇麵包賣喎。不過入到去咧，發現咧其實咧佢係一間伊朗嘅超市，咁入邊咧賣咗好多伊朗嘅產品啊，好似咧轉眼間咧去咗伊朗咁樣添。不過咧，竟然咧俾我哋揾到一支咧珠江橋牌生抽王，咁唔通伊朗嘅朋友咧都用豉油嘅？跟住咧就俾呢一支咧33嘅可樂咧就吸引咗啊！咁咧就買咗佢翻嚟，唔知咧佢似唔似可樂咧？呢間超市咧係開朝早9點至夜晚9點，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嚟睇下㗎。咁至於咧我哋裝修嘅進度咧發生咩事咧？我哋下集再話你知啊！